Yo，what's up？大家好，我係 HP。咁今期喺 G 世道永恆裏邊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精選補給機體，以及係呢個活動機嘅評價。咁首先我哋睇一睇呢個試作3號機啦。首先佢嘅武裝就有呢個導爆索啦，咁係一個飛過去嘅技能嚟嘅。但係由於因為盾機唔算係特別有用，而同時間因為佢係2乘2嘅機體啦，所以呢一個技能亦都好容易俾人阻住。跟住我哋有佢嘅 EX 炮，咁就係攻擊力減少35%，配合翻人係可以做到40% 嘅 debuff，咁呢一個算係唔錯用嘅 EX 技能。最後一個就係米加雷射炮，就有5距離，咁就係呢個雷射武器 power 減少25%，算係一個中規中矩嘅技能。跟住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嘅能力，佢有 I 力場。咁係令到自己雷射嘅損傷減輕50%，算係一個唔錯嘅一個技能。跟住身為盾機，咁當然係睇一睇佢嘅白值啦。首先佢嘅 HP 係有到14萬啦，跟住防禦力係大概係11000左右。咁呢個白值係咩概念呢？我哋嚟睇一睇呢個同樣係冇盾嘅 Double Setter。咁 Double Setter 我哋可以見到，其實佢嘅血量咧只係高過呢個3號機大概5000左右。咁我哋嘅3號機對比起 Double Setter 嚟講咧，其實血量只係少咗5000，而防禦力咧就高翻1000。所以大家可以預想到我哋嘅3號機本體啦，就算冇呢個逃生機制啦，個抗彈能力都係相當之唔錯㗎。跟住我哋嚟講一講今次嘅重點就係逃生機能啦。咁啊 HP 降到0嗰陣時就會爆翻中間嘅本體出嚟，就係試作3號機史蒙迪。咁史蒙迪係一個普普通通嘅機體嚟嘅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嘅武裝啦，都係一啲比較普通減少25% 嘅 debuff 技能。咁而佢嘅白值亦都屬於係一個普通嘅 SSR 嘅水平嚟嘅，但係因為佢嘅本體同埋呢個外掛裝備呢係兩條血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當呢就係佢基本上係有一個嘅免死金牌。咁呢個免死金牌可以做到好多嘢㗎，因為呢部機體唔單止總共係擁有25萬嘅血量啦，同時間亦都具備咗一個可以令到對方無論打你幾多血，打你20萬血、30萬血又好，都可以確保自己係一定綁得到。所以呢一部嘅盾機呢，喺 PVP 嚟講係一個非常之頂級嘅盾機嚟嘅。而喺呢個地形適性方面啦，只要唔係空中嘅話呢，基本上都可以做到呢一個逃生嘅機制嘅。但係有一個點要注意，就係如果我哋喺地面作戰嘅話，佢嘅本體係一個飛行嘅機體啦，咁所以如果佢要援防到嘅機體呢，都必須係要識飛嘅。但係你擋完一步識飛，如果爆咗之後呢，佢落到地面呢，你係冇辦法進行援防嘅，因為原本嗰部機喺度飛，你喺地面，你係援防唔到嘅。咁所以如果喺大師聯盟入邊，你係用呢一部機以空中嘅形式去出戰嘅話呢，佢爆炸咗落到地面呢，其實反而係援防唔到其他機體嘅。相反啦，如果你嘅機體唔識飛嘅話呢，就你會直情連呢一部機都冇辦法去援防到其他機體嘅。咁所以基本上佢最泛用都係喺宇宙裏邊，而佢空中作戰能力其實唔係真係咁坦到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嚟睇一睇佢嘅機師就係胡納奇。首先佢有一個減傷25%嘅技能啦，跟住有個高速移動嘅技能。高速移動+2喺普通關卡裏邊係非常之有用嘅，因為好多時我哋嘅攻擊機係會擊破敵方嘅機體啦，跟住有得 step，跟住就可以衝到好前。但係我哋嘅盾機喺呢個時候反而冇辦法 step，因為攻擊力唔夠。而呢一個嘅高速移動嘅技能呢，就可以大大咁補足翻呢個缺點啦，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嘅盾機係黐翻埋攻擊機，令到我哋嘅作戰範圍係大大增加嘅。跟住我哋睇一睇佢嘅被動啦，咁就有2次嘅支援防禦，咁啊手臂值提升25%，以及係呢個地球聯邦軍係減傷15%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可以見到佢嘅呢個手臂值係比起約拿嚟講係更加優秀，但係呢，因為佢冇呢個補血嘅技能啦，咁所以呢，佢嘅泛用性就冇呢個約拿咁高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睇一睇第二部機，第二部機就係呢個路維捷路。咁首先我哋睇一睇佢嘅技能啦，咁啊有一個米加加農炮，咁係一個扇形嘅 map 炮嚟嘅。
power 係5040，咁啊僅僅係低於呢一個 High New 嘅5400 power 嘅技能，咁所以呢一個作為一個攻擊機嚟講，係一個非常之實用嘅 map 炮啦。跟住我哋嚟睇一睇佢嘅 EX 就係 power 6120，跟住就距離越遠就可以最高提升到17% 嘅 power。咁呢一個同莎莎比嘅技能係相當之接近嘅，可能淨係差咗100-200嘅 power 啦。咁莎莎比嘅技能究竟有幾強呢？咁我諗大家都心裏邊有數噶啦。呢一部機係一個非常之優秀嘅宇宙攻擊機啦。咁佢嘅能力呢係有呢一個攻擊力加15%啦，壓力場、雷射減傷50%，同埋呢一個優勢地球聯邦軍。喺現時嘅環境裏邊呢，係有相當之多人係用呢一個地球聯邦軍嘅。咁所以喺有優勢嘅情況下呢，會係令到佢可以更加容易咁擊破對面嘅盾機啦。咁所以總體嚟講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優秀嘅呢個攻擊機啦。可能只係可惜佢嘅地形適性裏邊就空中只係有呢一個三角形，就淨係行到1-2格。但係喺 PVP 裏邊，你只要將佢擺喺前排嘅位置，其實基本上佢都可以係打到對面嘅機體啦。咁所以呢部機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優秀嘅宇宙攻擊機。最後我哋嚟睇一下呢一個路維捷路嘅駕駛員就係賈圖。咁賈圖佢嘅技能呢，就有呢個射擊值增幅20% 啦、高速移動啦，同埋呢個搖擺閃避。呢3個技能其實對於一個攻擊人員嚟講都係非常之實用嘅技能嚟嘅。咁而佢嘅霸值呢，射擊值都有去到861，配合埋佢嘅角色技能啦，係可以令到佢啱啱好嚟到1000點嘅。咁可以話係相當之唔錯嘅一個駕駛員啊。然之後，我哋嚟睇一睇佢嘅角色能力。咁首先就係佢搭翻呢個路維捷路嗰陣時，每部隊有1台上述標籤嘅單位，自身攻擊力提升3%。咁呢個同哈曼都係同樣嘅一個技能嚟嘅。咁而呢一個召公國軍咧，喺配隊上邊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唔錯㗎，都有幾部有紅渣古啦，有重渣古啦，有呢個召號，都係一啲非常之唔錯嘅機體嚟嘅，令到佢呢部機體變成一個更上一層嘅攻擊機啦。跟住就係成搭單位有召公國軍嘅時候，有翻啲增傷同減傷啦。咁總體而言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泛用嘅攻擊駕駛員嚟嘅。咁佢嘅射擊值係非常之高啦，亦都有啲非常之實用嘅角色技能。咁喺今次嘅詞入邊呢，基本上兩部機體喺宇宙裏邊嘅發揮空間都非常之大嘅。咁但係呢，落到地球之後呢，就發揮能力就一般啦。而兩位嘅駕駛員嘅嗰個泛用度都非常之唔錯，所以如果抽到嘅話，可以不妨試下多啲換成唔同嘅機體啦，咁嚟發揮佢哋最大嘅功效嘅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嘅活動機環節，咁啊，首先睇下呢一部嘅視作3號機 SSR 版本係如何，究竟佢嘅實用度又高唔高呢？我哋顯示翻呢個強化上限啦。首先佢第一個武裝就係頭先提過嘅移動 map 炮啦，咁係2乘2機體都係唔好用。跟住比較特別嘅武裝就係呢個米加加農炮，有5架距離，但係佢嘅 power 呢就只有4800，所以其實都唔算係特別實用。而佢嘅能力呢，亦都係冇咩特別嘅嘢嘅，只有一個40% 減傷嘅壓力場。跟住重點嚟啦，就係呢個逃生機能，佢係規定咗淨係可以超強勢嘅。咁所以呢，你話你可唔可以拆一部嘅 SSR 當係盾機用呢？係唔得嘅，因為你就算俾現時有一個加 MP 嘅駕駛員坐啦，佢都係需要喺戰鬥結束咗之後，要生存到先至可以加翻呢一個嘅 MP 做到呢個超強勢嘅。咁所以佢加呢一個超強勢條件，其實基本上就係唔可以俾你去當係一個盾機用。咁你話當攻擊機打下跟住可以逃出，其實就作用不大，因為佢跳出嚟嗰部機呢，其實個 power 嗰啲嘢都唔算係特別高啦。同樣地，佢嘅攻擊力都係非常之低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一睇佢嘅攻擊力，佢嘅攻擊力係5700，係啦，基本上等於冇嘅。咁有翻個機制俾你玩下咁樣啦。咁但係實戰呢，基本上呢部機呢就冇乜用處噶啦。更何況佢嘅地形適性只係適用於呢個宇宙嘅，喺空中你冇辦法用呢個貨櫃嘅形式去出戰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就呢個高達視作4號機。咁啊，視作4號機呢，呢個就反而係比較好少少。
咁我哋睇一睇佢嘅上限啦，佢嘅武裝就有一個鐳射軍刀啦，同埋一個2/5格嚇，咁佢 power 係有5000嘅，咁而佢嘅爆擊損傷亦都係提升30%，本身就自帶大概5%嘅爆擊率，咁5%爆擊率睇落唔算好高，但係佢係有一個戰意條件。當你喺超一擊嘅時候，自身嘅爆擊率提升20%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大家喺超一擊嘅時候，其實本身冇呢個技能嘅情況下，都係會有提升爆擊率嘅。咁所以佢呢度再加20%咧，咁可能係有機會令到佢嘅呢個技能咧係差唔多去到可能40-50% 左右，咁算係一個都唔錯同埋比較可靠嘅機率嚟嘅。如果你有一啲攻擊人員有開爆擊嘅話咧，咁啊更加可以令到佢嘅呢個攻擊力大大提升啦。但係佢嘅其他技能啦，咁啊總共係加17%嘅攻擊，咁所以咧。我哋睇翻佢嘅攻擊力啦，咁可能都係大概12000左右嘅啫，唔算係咁突出嘅。因為最近一啲咩拜亞蘭啊、啲咩惡魔高達啊嗰啲都比較係已經係突破咗呢個 SSR 嘅一啲平常嘅一啲8值噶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睇一睇呢個 SSR 版本嘅路維捷路。首先佢嘅武裝啦，有個扇形嘅咩炮，咁就係鐳射武裝 power 減少。同埋2至4格距離嘅攻擊力減少，所以基本上就唔算係特別嘅技能嚟嘅。跟住我哋睇睇佢嘅能力，咁佢有一個40% 鐳射減傷嘅壓力場，咁啊都係普普通通，都不過不失。好啦，咁數值咧，血量就有大概12萬啦，跟住就佢嘅防禦力係大概9000嘅啫。對於一個冇盾嘅機體嚟講，呢個就唔可以講話係特別勁嘅，咁所以呢部機都係一個俾大家望一望嚇，好睇就得㗎啦。今期影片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仲想見到更加多關於 G 將永恆嘅一啲資訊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啦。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歡迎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或者俾個 like 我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